人哋俾埋個聲我，但係我明明用呢一個咪嗰陣，我見到佢係有噶。我做多次俾你聽，大家見到晒我依家所有畫面啦。你見唔見到我個 input？見唔見到 SSL2？我而家瞄個 BGM 啦，呢個係打肚腩嘅聲音。你見到係有喐嘅，咁呢個係打鼻嘅聲音。你見唔見到係有能量條喺度噶？我而家要證明翻俾你聽，佢唔係冇聲。你見唔見到個巴？呢個係唔出聲嘅狀態，你見唔見到？然後呢個接下嚟係打鼻嘅狀態。你睇個巴潮啦，唔係你哋聽唔聽到有冇聲？你哋睇個能量條先，你見唔見到啊？我真益，我開大啲俾你哋聽。你哋而家聽。唔係揈隻手有聲，揈隻手係咁咋？我仆街，點解我揈隻手用大聲過？點解我揈隻手用大聲過打個揈？唔係啊，我要再證明俾你哋聽。呢個係揈隻手，呢個係打個鼻。仆街 ，OBS 都救我唔到。我覺得我哋唔應該繼續呢個話題落去啊！我覺得我哋應該放翻嚟。咩？你唔好 show 出嚟嘅，show 完上身。唔係，我唔係想咁樣噶，但係佢真係有喐噶個能量潮。而家我好似做完啲嘢，顯得自己越嚟越可悲啊！佢存在同時個能量潮係大啲嘅，點解啊？我要幫我解釋，我知，因為今日 James 打甩咗我個鼻，所以隻手會撥得大聲啲，所以先會撥風個聲仲大聲過咩？但係聽我講，事實並唔係咁的。